我叫小鬼，我哋一直守護每個嚟到世外嘅亡魂，直到佢哋投胎為止。我同我細佬失散咗啊！你可唔可以幫我揾下？細佬，八成從來都唔需要我，你哋都唔需要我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已經俾人逼上絕路，我唔企出嚟嘅話，邊個幫大家啊？呢啲其實係佢哋生前解唔開嘅心結。小鬼，你仲未明？咁樣嘅亡魂係唔可以投胎嘅。你冇辦法阻止人類嘅仇恨，係喺度阻住晒。我一定可以帶你去下一世，你一定會見返你細佬。